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今次嘅天气报告，我系梁浩明。香港今日嘅天气继续都系又晒又热噶。喺大范围嘅卫星云图就可以见到，高空反气旋而家系覆盖紧华南噶，咁所以呢区嘅云量整体嚟讲都唔系太多。咁睇翻今朝早嘅时候，香港大部分地方嘅最低气温已经有28度或者系以上噶啦。而去到日间，今日由太平山望出去都见到阳光都几多噶，云层亦都系比较薄。咁所以我哋下昼嘅天气极端酷热噶。咁下晝好多地方嘅氣温亦都上升至35度或者係以上，而截至到下晝4點，天文台就錄得35.4度嘅最高氣温，而新界有啲地方更加錄得38度或者以上嘅最高氣温㗎。咁不過喺雷達圖像亦都可以見到，高温喺廣東亦都觸發咗一啲驟雨同埋雷暴，而且喺電腦預報圖我哋亦都可以見到，高空擾動喺聽日係會為廣東沿岸帶嚟驟雨㗎。咁但我哋始終受住高空反氣旋影響。今個禮拜中至到後期，華南地區係會普遍晴朗，咁天氣係會持續酷熱噶。咁翻返嚟香港，講翻今晚同聽日嘅詳細天氣預測，係漸轉多雲，有幾陣驟雨。今晚同聽朝部分地區雨勢係會較大，同有狂風雷暴噶。聽日會係部分時間有陽光同酷熱，氣温係介乎28至33度，吹微風。喺度都提提大家，酷熱天氣警告係仍然生效噶。由於高温天氣持續，大家記得要留意自己的身體健康狀況和補充多些水分。而至於展望方面，就是隨後的兩三日會持續天晴和酷熱。今次的天氣報告就講到這裡了，下次見。